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冇事。呢次好彩唔死得。我哋而家要即刻通知錢八爺，叫佢搵地方匿埋。師傅，你隻腳傷得好緊要啊！師傅，你喺度匿埋先，我同師弟掩護你。好啦，你哋要保重。師弟，保重，我哋分開走。做咩？都唔搞去邊度？任天華，你呢個滿清嘅走狗，你濫殺各門各派同反清嘅義士，你卑鄙無恥！大膽！今晚只要你講出你嘅掌門人程鵬飛匿埋喺邊度，咁我任天華就放你一條生路。以後你跟住我，包你有好處。你就想啊？我係營業門嘅弟子，營業門係大宋英雄岳飛所創嘅，我唔會做民族嘅罪人，我唔會同你同流合污嘅。任天華，你以為你自創嘅邪派勾連子、鐮刀手、中華武林，我就會怕你咩？我今日就算死，我都會同你搏過。我而家俾個機會你好好地想下，我想攞你嘅命。出年今日就係你嘅死期。彭飛匿埋喺邊度？好啊！啱啱搬嚟呢度，你就到處惹是生非。我平時點樣教你噶？熟讀四書五經，知書識禮。仲有咧，勤練武功，不准以武欺人。今日練過武功未？我啱啱想練噶啦。阿爺，練馬步好唔好啊？隨便你啦。咦？跳，又跳，一、二、三，跳，扎跳，扭零，扭字不花。打完阿爺。阿爺咧年紀大啦，已經老眼昏花。你走得咁快，我點睇得清楚？你慢慢再走次俾我睇下。哦。我嘿，你呢啲叫咩馬？四平馬，我入壞啊！四平就夠四平，不過唔夠八穩啫。起身。
前攻後戰。哎呀！人哋係前攻後戰，你呢就前鬆後泄。再嚟個扭司馬，又叫咩啊？麒麟步啊！左扭右扭，夾實咩啊？夾實啦！行啊！我行唔喐啊！點解啊？我夾得太實啦嘛！好實咩？係啊！有個馬唔知你夾得實唔實呢？哦，我知啦，二字鉗右馬，實到啩？唔係呢個馬，嗯？又有咩新馬爺？以手代馬。唔好啊爺！嗱，唔准喐啊！阿爺唔好啊！你夾實呢個碗啊，係我私家碗嚟，打爛咗即係打爛我個飯碗，知唔知啊？知啊！夾實啲，打爛咗你係有難。阿爺啊，我要夾幾耐㗎？等阿爺踎完翻嚟先啦。你去踎啊？咁你踎快啲啊！呢隻啊，哦呢隻，邊隻啊？賣嘅呢隻，嚟送俾你，嚟，你玩啦。買定啦！睇住啊，睇下你眼花有我手法啦！嚟買！睇住啊！買晒佢。買啦！離手！買定咯！開！喂，哎呀，打大步低！搞掂。好啦，買個！買啦！嚟，我媽佢啊！兄弟，想刀仔鋸大樹過三關啊！濕碎睇開啲啊！割禾青啊！我過埋啲關走㗎啦。好，離手，開！小賠大！真係刻過墨斗啊！賭親都輸啊！呢次一定要贏翻嚟。喂，老友，我同你買啊！哎呀，行開啦！我買啲飯啊！嘿，你唔信我啊？我同你買啊，實贏㗎！嚟，買啊！買呢度啊！唔信自己開嚟睇下，睇住啊！嗱，梗係喺呢度啦嘛，係咪啊？開啦！開！中啦！殺小賠大！你好嘢啩？本來你係輸咗噶啦，而家同你贏翻，呢啲係我嘅，係咁先啦。喂，你唔好賭咁多啦，10賭9騙啊！你咁大隻，佢都睇你唔到嘅。咪行住！靚仔，買酒買肉翻屋企過年啊！你哋想點啊？光棍不當財路，我已經俾足面你哋噶啦嘛。俾足面我哋。你都唔去打聽啊？我大狗熊咪好蝦。我是但啊，我啲頭啊，亦冇唔大。邊個得閒去理你哋班流羅啊？哎呀，佢窒我哋喎。企喺度，
你今日將啲錢嘔翻出嚟啊，有排你攤啊！你哋憑乜嘢啊？憑拳頭，上，喂，喂啊！揸住，哎呀，攞翻嚟。問啊！夾住，好嘢！爸，哎呀，我怕爸，啱啱好高啊，爸。唔使怕，睇我嘅，睇啦，我睇你噶，爸，笑咩啊？哇！地動山搖，我多啲休定，收心定，我後定，頂㗎啦，頂㗎啦，頂唔頂啊？我睇你點頂，冇得頂嘅咧！犀利咯，砌佢啦！你叫咩名話？我叫屎蛋，叫屎蛋啊嘛！一跌落地就變水蛋，一踩就變肉蛋，我跟住一踢就係滾蛋。仲有啊，擰兩擰，搽落塊面度，我同你扮花旦你叫鐵頭啊嘛？你打親我後頭，我仲有個前頭。我打頭，我擰頭啊，縮頭，開頭，呢個頭，轉頭，我走頭啊！你頭頭啊！砸死佢！睇你大隻累累，原來冇鬼用嘅。佢雖然叫大狗熊，其實係大嚿衰。你哋3條友啊，仲有一條咧？喺呢度。哎呀！嚇死我！原來親地諗。仲使唔使我嘔翻啲錢出嚟啊？唔使啦，咁我走得啦。你中意點就點啦。以後唔好自己格㗎啦。好啦，係啊。而家點啊？拉佢起晒啲啦，走啦！好酒，好啊你。乜你換咗鋪頭買咩？唔係同鋪頭啊，唔同酒咋？呢啲係1級土炮嚟㗎。唔止4兩添噃。係啊，足1斤啊！你真係孝順。你邊度咁多錢買酒？我今日幾好運啊！一出門口就一腳踢到個大銀喎，咁咪有錢買咯。係幾好運啊！咁好運啊！係啊！咁你而家出去踢多個大銀翻嚟，仲唔講？咁即係咩啊？一個變2個，2個變4個，4個變8個咯。哦，學人賭錢添，贏咗錢人哋俾你走啊？係啊，佢哋唔俾我走啊！你點知㗎？我仲知道你同人打交添。冇啊，爺，我冇同人打交啊！我係咁依執個架咋，佢哋係教腳啦。執個咩架咁架勢啊？梗係營業門嘅開山架啦。丟架！阿爺啊，你飲酒我練功啊？唔使啦。今日唔使練咩？唔係，我同你一齊練。嚇！
阿爺，上場冇父子，但係我係你個孫喎。哎呀，得啊！你個衰仔啊，出蠱惑！一寸短，一寸險啊！咁我要短個碌咯。去邊啊？未打就走。唔到啊咧！一寸長，一寸強啊！乜都你講晒啦，長短都好，我兩條都要啊！哎呀！冇啊！都算你醒目，打得多啊嘛！係啊！監軍、殺軍、平津軍、黃埔入洞、邊軍、太公釣魚、鳳凰展翅。翻嚟！阿爺我未打完噶，寒霜子吹簫，浪軍、白虎老尾，白虎二尾，玉女穿梭，佛進即來。上去邊啊？虎尾軍。虎尾軍3萬刀月，1套、2套、3套，少關門，鐵牛交拳。呢啲就叫做順水推舟啦。嗱，我嚟啦，風旋梅花。唔好對阿爺，鐵線3門。門都懟穿你㗎。烏龍快地，我左獻法，右獻法。好啊！唔好阿爺。花啦！眼花花，指天篤地，泰山壓頂，鯉魚打石，大霧西望，漁翁撒網，雪花蓋頂，老鼠盤根，老牛推磨，蜻蜓點水，點，送了雙林，細佬就冧波啊！出嚟！唔好啊，阿爺，燕子歸巢啊！你唔出嚟係嘛？好，盲佬挑巢，唔好啊！出唔出嚟？出嚟！出就出啦！滾地胡龍！一個變兩個，兩個變4個啦！我鏟！唔好打啊！哎呀！睇你仲變唔變？變咗好多個啦！仲出聲！上步孭棍轉身，上步打跨步打，滑計又想去邊度啊？上步打跨步打，轉身大十把，懷中抱月，上步恩將，飆馬3步擔，2步飆馬啦嘛，就地擔啦！就地，等阿爺嚟幫你啦。啊！獅子搖頭，打完收息。我都話收息咯。邊個叫你收息㗎？唔好打阿爺，再打我死噶啦！唔打你又點會入腦啊？話咗你幾多錢啊？叫你唔好出去惹是生非，免得人哋知道我哋識形意拳啊嘛。識形意拳又冇罪嘅。只准你識，唔准你露。下次俾我知道，我連腳筋都打斷你嘅。咁即係捱打。所以啫，你應該出去搵份正正當當嘅嘢做，生生性性啦，傻仔。是日啦。過來。先生啊，你買呢個開店到乜鬼嘢啊？先生，你買呢個係靚店到乜鬼人哋先人呢？因為我係先人，識唔識教你都唔識，等我師傅呢度閪行。過來啦。先生，原理不能復生啊！你嘅善後路呢，
你包起我嘅戰爭，我包你做啊行行正正，咩咩實實。記住啊，外海咧都要航灘、拉灘、屯灘、上灘、快灘、杜座灘啊！我要學同我只一塊鋼定嘅營業來呢，都要介紹佢買個啲靚嘢。如果學你嗰隻啊，答嘅呢，就嗌佢過來改備。嗱，台內呢，都係以你台中現款噶。哇，又穿窿又漏罅，點瞓得都唔㗎？換得啊！台呢嘢啊，對手咧都要3個現款過，仲3個添啊？都話石近輕。咩叫石近輕啊？石近輕呢，就啲係二手貨，明唔明白？有人買㗎啦？都冇人買，我係屋市生意，唔係我嘅買水㗎，所以人我哋得嘅。陰唔陰公？冇話工，一手過，冇款結款。哦，你啊，還有技術群咧木嘅名聽啊，嚟群一啲藍木、紅木、撩木，另一化療木。客人來呢，你就確依期聽下，老細啊，乜好似三甲板咁嘅？其實乃識好噶，你只係一碌木嘅，過來啦。蓋副嘢啊，正啊，好正啊，肥埋邊啊，留翻俾自己啊？係話，係叫你試。不過出下個價咧，我認為國外賣出去。蓋副嘢啊，我賣嘅都要冇記錄噶。記住啊！賣嘅時候咧，你要介紹呢可除啲嘢喎。咩好處啊？哎呀，蓋副嘢可除啲我咯，紅藍下靚，款你入去咧，冚埋個蓋就滅啲效果，唔會漏水，咁咪好焗？哎呀，要炒氣就唔焗噶啦嘛。嗱，款你入去咧，好舒服噶。嗱，我試錄煙下呀，好正噶。蓋副嘢啊，真係好舒服啊，紅冰冰、靚尖尖，真係好羨慕啊！嗱，你輕下一木啊，曲聲噶，直情可能要人叫愛我啊！啲木係幾正喎，聽完後，葉來試下，好正噶，逼唔逼啲啊？唔逼，蓋副嘢啊！款3個人都唔逼噶，嚟試下。放我出嚟啊！原來滅啲效風噶，頭先個命喪炒起，你又咪得焗啲我又我死你閪人哋，你見啊得我半日佢，我呢個出嚟我先你個死咗寶，我唔夠力噶啦喂！知我都話咗唔夠力噶啦。喂，有冇啊？搵唔到啊！見唔見啊？唔見啊！你又黐你啊！咁細笪地方，咁都搵唔到佢嘅。我話俾你3條友聽啊，我唔想惹事。如果再跟住我咧，跟住我拆你哋骨啊！大哥，穩住！邊個係你哋大哥啊？我哋3兄弟都服晒你，想跟住你撈。係啊，跟我撈。我而家泥菩薩過河，自身難保。翻鄉下執牛屎都冇人要啊！唔係冇人要，而係時辰未到。而家啱啱到啦。係啊，而家有條財路大協你啊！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！有財留翻你3個發啦！冇咗你我哋發唔成噶。有你哋盞陀衰我啊！搵我老襯去孭鑊啊！你啲功夫我哋領教過啦，仲敢咩？如果我哋扇你嘅，我唔叫屎蛋啦，我叫臭蛋。係啊，你隨時可以將我個鐵頭打到變成芋頭。橫掂你得閒，跟我哋翻去見下我哋個老闆啦。係咯，好，我又睇下你哋出乜嘢符 fit。符 fit？我點解喺你面前出符 fit 啊？
係啦，我師傅正話同你提嘅條件，你認為點啊？師傅，邊個係你師傅啊？我冇師傅噶。我姓施，單字嘅傅，師傅，聽起上嚟好似師傅嘅師傅咁樣，比較威啲啊嘛，係咪啊？原來你係三板仔，三板仔，喂，咩意思啊？衝炮艇啊嘛，衝炮艇，好好笑咩？呢個世界偷呃拐騙齊噶嘛，衝得就衝啊嘛。不如咁啦，你嚟我個武館度做教頭啊！我每個月俾100大洋過你，過時過節啲學生送禮咧，我同你一人一半。仲有啊，我每次叫你出手，另外計，你哋話合唔合理啊？100大洋，係100大洋。我唔係唔想撈啊，我咩都唔怕，最怕就係我阿爺。平時連我耍兩嘢，佢都話要拆我骨。如果俾佢知道我去你武館做教頭啊！哈！真功夫咧我就冇，不過我有腦啊！咁樣啊，我出面，你出手，包冇衰嘅。點出手啊？嗱，你聽住啊！咁樣咪得咯。咁通唔通啊？通嘅咧。嗱，你食完飯，我就帶你去我武館度參觀下。五門門？咩叫五門門啊？龍蛇虎豹鶴，即係門門都有，咩嘢姿勢都齊嘅。最弊你啊，有姿勢冇實際呢。咪就係咯，由開張到而家，只係收過2個徒弟，而且仲係免費嘅添。你話個面擺喺邊度喎？所以呢，唔怕生壞命，只怕改壞命，係咪啊？係，咁就麻煩你同我改一改，好唔好啊？改名啊，好難噶喎。你到底係乜嘢門派啊？行醫門，亦即係行醫門啊！乜有呢一派咩？乜冇啊？唔等我解釋呢3個字俾你聽下咧。行，即係要你入我呢行啊；醫呢，就要你放水咁嘅意思啦；門呢，就要你做我個門生咁解。如果我唔入你嘅門啊？咁又唔同喎，行即係各行各路，義呢你冇意思駁水啊，即係冚唪唥都冇得傾。門呢就要你由後門滾蛋，咁我就先等你後門去。等陣先啊，等我入去換件衫，有膽咪飲杯茶喺度等我，招呼佢。師傅。師傅啊，咩事啊？有生意啊！有咩生意啊？嚟，你起身睇下吓，嚟起身啦吓。呢一個人呢，怡紅院就係佢照啦。聽講佢，對唔住。聽講佢間武館咧有成40-50個學生嘅，我哋只要做低佢咧，咁所有生意都係我哋。嗱，你計一計啊，每人收15個大洋，一個啊收15，10個就150啦。直情啦，15個咧就225，20個咧330個咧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嗱聲起身搞掂佢啦。唔係搞唔搞掂嘅問題啊，你睇下佢啊。兇神惡煞，鬍鬚邋遢，仲有啊！佢拳頭大過沙煲，我點搞得佢掂啊？你唔好搞我！喂！我哋一早講好嘅噃，我出面，你出手噶嘛？我係講過出手，我出手。好啦，50啦。我手痛啊！60。我大髀痛啊！咁啊70啦！我腰痛啊！80。我頭痛啊！90啦！我鞋痛啊！你啲鞋都會痛噶，好似100咧。咁又唔同。你出去先。你唔好呃我喎。我冇呃你。新疆，點解你個師傅啊咁耐都唔出嚟噶？
去換衫嘅？我諗過嚟咧，話晒我哋係一門之主，如果我出手嘅話，人哋會話我大蝦細噶噃。我警告你啊！如果你再撚霸我就拆咗你嘅招牌。後生細仔真係不知天高地厚啊！你真係想打嘛？好，我就叫我哋館裏頭嗰個擔屎嗰個出嚟，同你玩下，出嚟。嗱，你同我，嘿，你做咩啊？師傅啊！你做咩？哦，你啊，同我教訓下佢。就係佢啊！冇錯啦，就係佢，試過你就知啦。係。係你要拆我哋招牌，係啊點？唔好咁大火氣，飲杯茶先呢。呢度啊！哎呀，睇咩？有咩好睇啊？睇住啦！有人好痛啊！喂！要反我玩啊你！我擦！做乜鬼啊？夾板腳！師傅，我教訓完佢啦。翻入去擔屎。係。問你服未？服未啊？服。妓院嘅錢係我收咯噃。係。你武館係我接收咯噃。係。你啊就由後門扯。係。你哋聽到啦？扯。仲企喺度做咩？快啲抬佢扯啊！快啲啦！喺度。行開啲咧，阻住實。頭先嗰個盧英係咪你打㗎？係啊，冇錯。你又咁犀利？人哋一陽指，我係鴛鴦指，一點就掂。好，我柳月都擲中，就要領教下你嘅鴛鴦指。冇交學費就想學我鴛鴦指，想錯你嘅心啊！係啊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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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小心啊，小心！哎呀，點解人哋叫極你都唔應我噶？我唔係叫小三啊嘛。係求其一句嘅啫。係喂，你撳下呢個點？
咁細粒好易應付啫。哦，咁啊，收平啲啊，打個8折嚟。好啊，得。請教大名，我係柳葉刀，集中。咩話？雜種？有刀噶，老細有刀啊，咁啱唔掂啊！一整留翻你自己撈啦。我睇點啊？兩成都唔使啊！掹埋你啊！背脊，縮頭。4成，仲4成，係啊，到噶啦喎，好尖啲啦喎，仲係4成係嘛？幾多成？加倍係嘛？定啲嚟啊，三蚊仔。呢一次係禮真噶啦。順水推舟。烏龍擺尾。哎呀！一棍定中原。縮頭卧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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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縮頭高啊！喺呢度。未到。夾實啲啊！乜你驚你咩？哎呀！你反轉咗把刀啊！抽唔抽啊？阿叔錫住你都唔知，係要我勾你幾棍至舒服嘅。我當你牛肉咁斬，一斬、兩斬、低頭斬、彎腰斬、回身斬。我鏟，我當你狗屎咁鏟啊！一檔、兩檔，三你前係人，你都唔好揾啲咁嘅笑講。邊個長軍？協軍送多人，我打狗棍
喂，打！哎呀，仲唔滾？哎呀，膠仔，我啲搞屎棍，搞，我對通晒。係啊，接住。以後唔好立亂出刀仔啊，好易變鬼仔噶。想學棍呢，拜我做太上老君，仲唔滾？邊個啊？係我啊，阿爺。阿爺啊，你個病好翻啲未啊？咪又係咁？你唔舒服，要休息多啲啦。誒，我同你斟杯茶啊，阿爺。而家喺外邊做啲咩啊？咪行企企，執頭執尾咯。聽阿爺話，凡事都要忍，做人呢要腳踏實地。阿爺飲杯茶先啦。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，求其打雜工啫嘛。我同你執咗藥翻嚟，而家同你煲啊。爭咩啊？做過嚟。師傅有份。咩事啊？出邊有單生意啊，好大噶。有生意。係。哦。夾下先講啊。點啊？哇，乜咁大隻㗎？大隻咪當公花咯。呢條友仔啊，我識得佢㗎。唉，佢都唔夠我咁大隻，等我好似冬瓜咁抌佢出去啊！你估個個都好似你咁鈍胎嘅咩？要抌你自己抌，我唔掂㗎。師傅啊，你掂嘅咧？我掂啊？直情咧。你話我掂？你而家掂啦。咩啊？上金、中金、下金，連牙都鑲埋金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得快噶啦！你而家威水啦，行企，食飯幾味，着衫啊夠企理，我哋就挨魚尾，咁樣打落去啊，唔死都傷啦！師傅啊，如果你唔俾個下馬威佢，呢個如果開笑，邊個俾喎嚇？你諗你？俾公白。痴話當真？當真？過人唔係過人。過人，呢杯有都唔過嚟嘅。喂，你咪識叫咧？佢正一大含蟲嚟㗎。係啊嘛，搞掂佢。依來，多謝先。人咧？你需要擋住佢，我隨後就到。有錢嘅話，祖師爺話㗎。哦。不過呢，比起我哋武館裏留嗰個擔屎啊，仲爭一皮。你快啲叫佢拉出嚟！唔使急，你想過招啫嘛，都要慢慢嚟。我唔得閒啊！等我免費教你一招啦，習武之人最怕就心浮氣躁，如果你沉唔住氣咧，就已經輸咗一半啦。啲人全都拖咗嚟。搞掂嘅。你當家不在家，奴家代替他。你因住呢個大白鯊，你食人唔呢咋？得啊！我看你像朵茉莉花，睇到我心亂如麻。我看你人高馬又大，奴家心裏怕。別怕。別怕，別怕，乖乖，給我親一下。我給你打，你再喐手喐腳，我就給你打。你隨便打，你隨便打。我打。哦！哎呀，你啲肉好手
我想翻你下。唔制。哇！你隻手咁大㗎？我手大啊，手大爭得晒啊嘛。哎呦！又手！哇！你再手咧，我就打扁你個頭。估唔到你識功夫啊！識少少咁咧。好啦，咁我同你玩下啦。哇！我老啲啊！好似你哇！咁多腳毛嘅。錯，腳毛多至夠性感啊嘛。哇！隻腳好大喎。腳大就好腳頭噶嘛，衰佬。等陣，我落翻半邊把碟出。見過你瞓在泥地上。你又做火啦？唔做火先怪啊！正啊！我是對路。我自己嚟啊！嚟啦！嗱，佢係男人嚟㗎。多事，你係男人，係又點啊？呢個黑沙嚟，黑沙嚟。走啦！你想點啊？哎呀，大爺，大爺，又搞掂。前行飛喺邊度？統大，佢哋班人認真蠱惑，居然將形意門改為黑意門。點解會有咁多錢？阿爺，如果我有乜三長兩短，仲去得早過你嘅話，呢度呢啲錢你慳啲用，都怕夠你用過世嘅。不孝孫興隆。連續3元啊！大佬，你叫醒認真醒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好戲在後頭啊！咪眨眼啦，朋友！浪頭錘、穿心腿、金雞獨立，幾聽話？仲有嘢睇㗎！
上打你雪花蓋頂，下打你老樹盤根，護住條中筋啊！哎呀，頸筋至真啊！哇，好嘢啊，打到佢抽筋啊！冇錯啦，佢抽筋咧，我收銀啊！仲有啲正斗嘢啊！點啊？你個死仔啊！專登打輸，又想我加價係咪？我話過以後唔再加價㗎啦。呢次我連本都唔要啊！呢本你唔走得走。等陣我認輸啦，錢你問佢攞啊！仆你個街啊！你唔走得㗎。個個畜生叫你攞錢俾我，今日死啦！食靚仔，你話邊個畜生？你咁又唔死得住喎！你唔好走住，老伯你真係好嘢，不如你做埋我哋嘅教頭啊！教你哇，嗰個老坑識功夫㗎喎，關你咩事喎？你冇事啦。做咩啊？點解你周身毛嘅？唔係我身上有毛，係你副眼鏡有毛。頭先嗰個嘢啊係嚟報名呢話嚟參觀啊？點解周圍走嘅？去揾佢，揾佢。係啦，去揾佢。企度。你嚟揾邊個啊？我嚟揾我個孫。孫我哋呢度冇孫，冚唪唥都係祖宗。你係邊個啊？你問我啊？我係行義門嘅董事長。嗰個衰仔，名都改埋。你就係改咗名先至發啦。咦，師傅咧嚇？祖師祖師爺啲啊？要我揾啦！佢唔出嚟嘅。我返屋企等佢。你係邊個？我係你哋祖師爺嘅老祖宗。青白爺。喺夏圍村啊！死啦！呢次俾阿爺知道，實毆死我。兄弟，你知唔知程鵬飛住喺邊度？衰仔，程鵬飛咪我爺？程鵬飛，呢次你走唔甩。我唔會走嘅。你唔會走，怕係走唔甩咋啩？一個人喺呢度住，寂唔寂寞啲啊？寂寞？咁多年嚟，你一直跟住我點會寂寞啊？程鵬飛，嗰頭都係你近啲，
你自己掘個窿埋你副老骨度啦！乜你最近冇練功咩？嚟陣啦！喂！老鬼，你啲拳冇乜力啦，趁你病攞你命！老大，睇下八腳麒麟，哼，果然有聯絡。一日都係你阻住我，如果唔係阿爺唔會死嘅。如果唔係我，你早就死咗啦！我死我嘅事，你行衝動，冇咁衝動啊！如果唔係你到處惹是生非，你阿爺就唔會死。阿爺，如果唔係你露出馬腳，任天發就揾唔到你阿爺。任天發，佢究竟係咩人？點解要殺死阿爺？因為我哋營義門係青年嘅眼中釘。乜你都係營義門嘅人啊？冇錯，我就係你阿爺要揾嘅嗰位朋友。原來你就八腳麒麟。你唔會做我一隻嘅朋友，你眼光光睇住阿爺俾人殺死都唔幫手。幫手？我哋點幫手？就算我哋兩個聯手，都唔係佢嘅手腳。你去邊度？我去搵個八腳佬搏命！你連我呢個跛佬都唔夠打，你搵乜嘢同人搏命？你走啊！即管走啊！你忍心你阿爺嘅屍體俾野狼擔咗佢？阿爺！只要你唔死，你怕報唔到仇咩？我要報仇！
想報仇都要食飯噶，點解唔食啊？食啦！誒，唔好淨係食白飯，夾啲餸啦。嗱，食啦！休息一陣啦，師傅，我唔攰啊。我仲得嘅，師傅，哎呀，我就苦啦。企咗上去，我落咗嚟咯喎，咁又唔同。師傅，係
咪覺得好痛咧？梗係痛啦，篤醒痛。因為你唔識熱啊嘛。點樣熱啊？熱啊！係喎。得喎。唔使熱啦。做咩唔熱啊？練夠啦，我哋翻屋企啦。哦。嗱。做咩啊？有人拉條翻去啊嘛。你平時唔係好中意熱嘅咩？點解而家揦埋口面啊？今日熱得太多啊嘛。好啦，起身啦。冇氣啊咧？冇啦。回氣咯。吐。嗦。合埋個嘴，吞咗佢。做咩啊？生鼓脹啊？遲唔遲啲啊？呢次又早過頭啦。冇氣咧，練氣啦。師傅，師傅喺呢度，屋裏邊搞到亂晒大龍，你仲瞓到好似豬咁啊！邊個嚟過啊？如果有人入過嚟啊，你早就掟咗蓋啦。我以後瞓覺會隻眼開隻眼閉噶啦。哦，好似咁樣啊？唉，傻仔，練功係要勤，但係要勤而不濫。如果唔係，就會走火入魔噶啦。唉，你就係因為咁樣，搞到把聲都沙晒。嗱，今日我哋又換一種方式啦。咩方式啊？我要考下你挑紮英勁嘅功夫。我睇你能唔能夠出得呢個門口？出去啦！喐手，中禮。舒服咧，舒服晒。哇！我會錫住你嘅。我驚你失手啊！步伐右，腰力夠。翻嚟出古話，我走啊！哎呀，我隻手啊！哎呀，仲有腳啊！縮腳、背腳、落腳，呢啲係叫做賊
雞腳，出唔到正門就入咗江門。一個頭啊！嗰邊仲有個窗口啊！係喎，冇菜食。師傅接住，師傅，我嘅應變功夫唔錯啩？唔錯，唔錯，接住。頂住，師傅，我唔得啦。接住，都係我高你一皮。我而家去買酒，你去買啲滷味翻嚟啦。喺門口見面啦。唔使俾咁多錢啊！你係邊個？做咩事打我？靚仔，你係咪認錯人啊？佢啞噶喎，而且仲係癲喎。咁大，我哋走馬啦。咁大膽，開頭！死靚仔，咩事咁唔好老皮啊？咁喐手打我！打交都要揾對象嘅。遇着我你就唔好彩啦！但你唔死算你大命。
靚仔，我諗你唔想食廣東米定啊？我成全你啦！仲咬我添啊！呢個衰仔啊！原來你走咗嚟呢度。對唔住啊，佢有聾有牙又黐線嘅衰仔，一唔及住你就出嚟惹事。大爺，佢而家冇事，如果你係佢阿爺嘅話，就好好地睇實佢，唔好俾佢好似癲狗咁喺度亂咁吠。對唔住啊，衰仔，翻去啦。八腳拳。咦？唔見咗噃？唔見喎，佢唔飛得上天。好彩我頭先識轉彎啫，你呢種人正式係死牛一邊頸，話咗你幾十次都係咁樣，點做得大事啊？我冇用，都係我冇用。講到明就慘啦！你而家俾人打鑊麻麻地結嘢，咪算你好彩啦。好彩。好彩你頭先火遮眼冇使出形意拳，佢唔知你嘅身份，所以當時佢雖然打中你，只不過係輕傷啫。如果唔係，我同你兩個人條命就凍過水啦。嗱，你嘅形意拳已經練得差唔多，而家開始教你一套喜怒哀樂。你練成呢套拳嘅話，對付任天化都有50%把握嘅。得50%把握？唔係你估係幾多？仲有啊，睇下你有冇恒心去練。不過我諗呢套拳都幾適合你嘅，以你嘅頑皮為喜，你嘅仇恨為悲，亦喜亦怒亦哀亦樂，你使出我教你嘅拳法嚟擾亂佢嘅情緒，使佢失去咗判斷力，咁樣對付佢就容易好多啦。嗱，我而家教你呢套拳呢，係由鐵線拳演變而成，以氣透勁，以亂馬補勢，以吞吐發聲，推動內勁嚟發揮喜、怒、哀、樂4種表情。喜主線，嬌弱游龍，敵心王。怒主攻，萬馬奔騰，敵難擋。
師傅，師傅，師傅啊！八腳麒麟，我睇你仲有幾隻腳？咪有啊！你哋三個大隻雷雷恰個跛嘅，靚仔，你唔係啞嘅咩？阿叔嗰係失聲嘅，你都冇咁多嘢講啊！大哥，對付佢使乜你啊？等我打到你冇嘢講。再牙斬啊，牙都打到你噶！將件爛鬼棺材冚喺度懶有型，出嘢啊！出嘢！起嚟！出咗嘢都冇嘢睇嘅。睇你仲快唔快？大哥，都係你好嘢。哎呀，我仲好嘢啊！吹吹。呢條邊啊！
大哥，接住，睇住個老爺。咪過嚟啊！再過嚟我殺咗佢。興龍，唔使理我。靚仔，我嚟啦！殺啦！我唔會理佢嘅，你哋即管殺佢啦！等佢光光明明做佢烈士，好過佢將來又跛又癱坐輪椅。殺啦！你哋殺佢啦！師傅，你定啲嚟，我會睇住你嘅。睇住我？你玩我就啩？通達，呢條靚仔佢范勇做啲嘢都做唔掂，白球咯！哎呦！詐癲扮傻，你究竟係邊個？營業門大掌門人程鵬飛，再世啊！八腳麒麟啊！你邊個？我呸！你個死精種！今日我要斬草除根，拔草就易。皮都剝咗你嘅，起身啦！起身啦嘛！靚仔，你腳步浮浮，冇乜氣啦，定啲啦。係，冇錯，我要定啲嚟。我啲氣咧，我要氣，我要氣，我嘅氣咧去咗邊？我要氣，我要氣，我要氣，氣氣氣，我嘅氣氣氣氣氣氣。死到臨頭仲笑？喊咧！
嗌唔過世嘅。唔係啊，係 it 真係 it 都冇得 it。你
一国がいてなくだよ一国がいてなくだよ